大丈夫係我，要氹又要呵。我係王，王係我，細路同時係我，也在青春撞出花火。大丈夫係我，窈窕淑女多。我望人，人望我，有陣時迷惑過，內心清楚右邊一個最愛我。Oh very nice， 你襯我實在係 very nice。I love you， you love me， 冧得我愛你，我愛你。Oh oh oh very nice， 你知上我追，愛而我愛，此恒何樂？大丈夫係我，半世夜過咗，你為何認住我去夜蒲陪弟哥？實在督波唱緊 K 歌，點樣復課？你要信我，老公萬歲！婚前男人對女人嗲聲嗲氣，婚後男人對女人粗聲粗氣。你哋四隻嘢啊，仲喺度扮晒校歌，你哋唔厭啊，我都厭啦。校歌咁易扮㗎，你估？我哋都唔係扮緊校歌，我哋係扮緊新歌。你啊，今晚做咗新歌嘅四大護法，梗係要夠氣勢啦！陣間見到班阿姐，千祈唔可以輸咗個勢啊！我新歌嚟啦！嚟緊！哇，唔係咁誇啊嘛！新歌好，大家好，麻煩晒，麻煩晒。應該嘅，仲有首歌睇住。唔似食餐飯咁簡單喎。講明係師傅蛋啊嘛，梗係食飯啦，唔通食咗你咩？放心啦，有老婆喺度，乖，行啦。今晚咁開心，彩嚟唱歌啦，我哋。老公係冇嘢啊，你睇大家玩得幾咁開心。O K 嘅，起碼冇揸刀揸槍啊嘛。老婆，唔係好掂。嗰個阿直咧，一路都老啤住我。嗰個係啤梨叔嚟㗎。啤梨叔，唔怪得知佢一路啤住我啦。唔係啤梨啊，係啤梨啊！成個果欄啤梨同士多啤梨啊，佢壟斷晒㗎。坐喺佢隔離嗰個咧就係海底嘢，鹹子吉海底嘢，係阿爺個嘢啊！佢個人好四海㗎，果欄最話得事嘅就係佢啦。哎，花姐咁遲嘅？玩咁多嘢做咯，嚟同你介紹大芒哥。大芒哥，如果我冇估錯咧，你係賣芒果嘅。咁醒目嘅？如果我冇睇錯咧，你梗係打走湖南幫嗰個情深係嘛？上次好彩啫，我咩都冇做過㗎。明明攞到彩都話自己好彩，有前途。仲唔多謝大芒哥咁睇住你。多謝大芒哥睇住。係啦，買錯嚇。嚟過去同啤梨叔海底嘢打翻場牌聯誼下啦。同啲阿直打麻雀。老婆，唔使驚喎，打場牌啫嘛。嗱，有老婆傍住你，唔使怕。大芒哥應該冇問題。而家最緊要氹掂啤梨叔同海底嘢。咁我老公喺馬龍做老細就冇人反對啦。大姐大有要鬆張至得啦。新哥好擺靚到咁嘅，整擦皮喎！我哋兩個坐低幫佢啦。又會靚成咁嘅？啊，老公，睇清楚啲先。如果食炸糊嘅話咧，就唔係咁樣啦。唔係喎，老婆，齊輯輯嘅喎，嗱你睇。係啦，海底
爺，咧上次咧食你糊嗰個咧，阿傻強出咗院未啊？出咗啦！嘿，我俾你叻，我真係衝動啲嘅。嗰個傻強食我鋪地糊啫嘛！嘿，咁啲人撳住打喎，我都學唔住啊！真係，喂，點解第一隻牌諗咁耐啊？咁即係唔食得。5萬。啊，卡窿5萬打得好。打得好，好過俾人打嘛。4萬。又係5萬。又5萬。啊，係咁攻喎，唔好意思喎12張包錢咯。都有得叫唔係啊嘛？咁大啱噶啦，最中意氹住下低嘢。打啦！你已經供我12張噶咯喎，再出埋衝，我呢個做大嘅就勝之不武咯。得戚得你啊！唔食都冇理由出衝俾你嘅。得索，我自摸，話咁易咩？自摸，我扣死唔打㗎啦。唔係咁樣玩我啊嘛？喂，暗暗氹氹打啦，係咪打㗎？唔打，我打，我跌，打唔跌食。你係咪食啊？睇我，哎呀，原來一身自摸雞喎！輕一食俾你雞糊錢。好啊，你自摸，我哋輸得過癮啊！僆仔呢好嘢唔打啦！交出嚟！喂，今日師傅誕好日子，打咩交啊？嚇！開台食飯。你冇事，食飯食飯。啊，係品好啊，即係人品好。八姐，我撐下你老細啊！我都撐啊！開飯。而家剩翻海底嘢一個啫。翅都食完啦，不如走啦。咩走啊？都未標長紅，睇埋先走啦，好熱鬧㗎。我驚再唔走啊，見紅啫。各位果欄同業精神！好啦，今晚咧，大家睇到啊，就係果欄同業工會80週年會慶暨師傅誕嘅盛典。今晚高潮嚟啦，就係標長紅。咩叫標長紅？每年海底嘢啲阿隻阿伯咧都會捐樣嘢出嚟競投，啲錢咧就會俾果欄同業當做福利。咁都幾有意義喎。你都覺得有意義咧？咁陣間你都標翻樣，幫果欄出分力咯。要啊！ 18,000，只應該用18,000蚊投下大芒果捐出嚟嘅3支頭炷香。好，成交。買3支香，唔係嘛？老公啊，好意頭啊！你投啦，我包你來年咧財源滾滾。 3支香成本都唔使嚿8，而家18,000蚊收錢嗰個真係財源滾滾啊！啱嘅，唔係工會嘅人點會幫工會出錢出嚟㗎？嚇！誒，有冇？哇，咪咁少㗎。得啦，兩間睇下有冇平啲嘅嘢先啊！嚟緊嘅咧就係由阿啤梨叔捐出嚟嘅福祿壽3星，俾掌聲啤梨叔。1 2 3 4，福祿壽啊，呢頭開價只係3萬9，標頭嘅就快親手，發數你啊標豬頭，豬頭。好正啊，老公！你睇下呢些福祿壽咧幾咁精緻先得㗎，我真係好中意啊！你出標投俾我啦。 3萬9喎，個貨公司賣390㗎咋？咁我真係好中意啊嘛！你中意我俾人抌心口就真。嗱，你要嘅我聽日同你個貨公司買啦，送埋劉關張啊點話？咁咪即係唔出標啦？我都想，不過多謝合仔哥，呢3個大吉大利福祿壽就係你帶我屋企嘅。不過俾盒仔哥買咗啦，我想出手都出唔切添。
最後機會啦，再逼唔多心，前功盡廢。我知啦，大姐，但係我一定逼到佢出手。好啦，全晚嘅高潮嚟啦，就係由海底爺捐出全果欄唯一一條萬事如意、心想事成、財源滾滾長虹。海底爺，請你上。個名水蛇春咁長，起碼3萬8冇走雞。好多謝大家咁撐工會，又多謝大家咁支持果欄同業嘅福利。當然啦，更加多謝你哋俾面我海底爺嚇。講到水蛇春咁長，睇怕冇5萬9都落唔到樓。頭先啊，啤你嗰個福祿壽咧都投咗3萬9啊！咁我呢條長虹咧就係咁以攞個好意頭，就8萬8啦！梗係冇人睬佢啦！咁個爛鬼紅報8萬8，出標嗰個都正覆水。啊，老公啊，點解你腳底出晒汗咁嘅？係唔止啊，條褲都濕埋，你睇下。唔係啊嘛？恭喜晒森哥，8萬8長虹係屬於你嘅。搞錯大家。阿森做得好，夠義氣嚇！唔會啊，一場。冇錯，係我誤會你。頭先我見你雞糊都食，覺得你真係小家嚇，點解知佢咁豪氣嘅喎嚇？唔係啊，我頭先舉手咧係因為你都想幫果欄出一分力啊嘛！老公啊，而家咪俾位你上咯，個白話唔使我哋俾㗎，海底爺咧驚冇面，所以揾人嚟投注先嘅啫嘛，啲錢會退翻俾我哋㗎。原來係咁啊！咁啊就唔使錢又有彩攞，真係得喎。嗱，咁做戲咧就做全套，知道未 OK。阿森哥同大家講兩句説話。即係咁嘅。我老婆咧就係果欄嘅一份子，咁身為老公嘅我就應該要出翻一分力嘅。8萬8投到嗰個長虹，又可以幫到同業，我嘅情深咧真係義不容辭。阿森，代表果欄工會多謝你。嗱，以後咧就係果欄嘅一份子。點啊，老公，係咪好威風咧？威風有氣勢咧！做男人咁耐，只有氣勢係呢次啦。喂，老婆，呢個長虹咧應該擺喺房好啊，定擺喺廳好啊？計我話咧，擺喺猛龍就最好。唔得，擺猛龍我咪睇唔到。我睇唔到啊！你中意日睇夜睇都得啊，只要你入猛龍做老闆。係喎，我去猛龍度做咪？唔係，你頭先話邊個去猛龍度做啊？老公你。哦，我明啦，你又要我係師傅誕，又叫我同啲阿姐阿伯聯誼，又投呢樣嗰樣，原來有陰謀嘅。喂，你唔好講到陰謀咁難聽喎！家陣俾個老闆你做，你仲嫌三嫌四？我喺藥廠做得好地地，又唔識做物流嘅。你唔識我咪教你咯，有幾難啫？唉，今次去師傅誕咧，校長啊已經炸晒型噶啦。如果再去埋果欄度做啊，我咩啊？講啊，唔敢講真心話。個真心話就係你同奶奶都嫌我哋果欄 cheap，係咪啊？你聽我講啦。你聽我講就真啊，老公啊，我嘥咁多時間為邊個啫？我咪又為咗你。嗱，你諗下啦，你喺藥廠做10幾年，先做個主任仔，有咩前途㗎？咁話晒馬龍係我哋自己生意，有得搏㗎喎，老公。老婆，你係為我好，望夫成龍啊嘛。啱，望夫成龍非常之啱聽。你同奶奶咧就不嬲都嫌我哋果欄咧呢樣唔好，嗰樣唔好㗎啦。而家咧，我偏偏就要老公你入去猛龍做，闖一番事業。我睇下奶奶以後仲敢唔敢睇唔起我哋果欄妹？哇！咁咪即係擺我上神台？咩神台話？不過我唔係好精神啫。呢咁重要嘅決定咧，都係等我諗清楚先。喂，嚇！你仲要用幾多時間諗清楚啊？即係咁，做嘢咧就千祈唔好俾 deadline 自己，唔做啊好過做錯啊嘛。有的是時間，我沖涼先。做咩我個頭殼頂涼浸浸咁嘅？
都係唔可以衝動嘅，下下用暴力，大石壓死蟹咁，佢只會口服而心不服。唔得，我都要再揾機會說服佢至得。喺萬歲堂都唔係冇前途啊！入咗行12年，做咗1年 sales 就升咗做主任，然之後嗰年又係主任，跟住嗰10年，都係主任。三哥，你仲坐喺度嘅？係咯，坐咗咁耐都仲係坐緊主任個位。我怕你好快連主任位都冇得坐啦！你唔記得今日係老細1年1度探訪老人院嘅日子咩？係，我應承咗老細攞啲燕窩去老人院嘅喎，唔記得咗添。佢到咗㗎啦，啲貨送唔切，今次大鑊啊！真係。仲有少少時間，點算？喂，你兩個企喺度。期唔期早唔早，見客時間啱啱好。啊，我啱啱都諗住。唔使啱啱啦，你哋兩個咧即刻去貨倉度攞啲燕窩去老人院度。哇，咁你咧？擺跛腳唔使做啊？嘿，我去老人院招呼住老細先啊！你哋記得啊，嗰啲燕窩好容易變壞㗎，一攞咗出嚟嗱嗱聲送去老人院啊！搞掂。啊，咁嗱嗱聲去老人院啦。喂，仲有時間喎？聽講呢有間大排檔好企理㗎喎。仲食？你唔記得森哥講啊？啲燕窩好易壞㗎。有個冰箱 keep 住啊嘛，點會壞啫？食個快餐好快嘅啫。Let's go。喂，你話快餐，九大簋都係咁上下啫喎。嘿，快慢由人嘅啫，食得快啊，咁咪叫快餐咯，係嘛？快，梗係快㗎，全部都高脂肪、高膽固醇，仲好快死添。所以話你咧，身在福中不知福啊！平時我想食都冇得食啊！有冇咁誇張啊？平時阿嫂俾啲咩你食啊？又全部都係白霎嘅，雞鴨鵝走皮，豬牛羊啊走肥。咁押韻，你知唔知世界上最健康嘅係咩油？芥花籽油錯，橄欖油錯，米糠油都錯，係唔落油。所以有機會偷食，我仲煲仇咁報啊！哇，梅菜扣肉正，炒豬雜正，羊腩煲正，膽固醇 I love you。咪住，你老婆啊？咁仲唔走鬼？喂，老細，你仲有隻燒鵝未斬喎？嘿，行緊，哇，行街免試啦！哇，好熱啊！嗰個咪我老公，到啦！黃生叔，老婆，你都算夠膽啦，真係偷食。偷食，老婆唔好講笑啦，俾個天我做膽我都唔敢啦，係嘛？唔好，啲咁高膽固醇嘅嘢啊，全香港九龍新界都冇人夠膽食㗎啦，除咗你之外啊，你仲話冇？我真係冇偷食咧！哇！老婆，你揾咩啫？我都話咗我冇偷。我話俾你聽啊，我老公慣咗食完仲要拎嘅，一定有啲剩餘物資，開咗佢。嗱，老婆係咪咧？我都話冇嘢咯。開埋佢。開埋佢唔得，裏邊嗰啲燕窩嚟㗎，雪住，哎呀！真係燕窩。老婆，我都係燕窩咯，你係都唔信？哎呀，弊啦，夠鐘啦，再唔走嘅話，就俾老細炒魷魚有份啊！係啦，走啦，老婆啊，我走啦，今晚等我翻嚟食飯啊！收埋喺邊呢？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，塞喺底都俾你諗到，好嘢。森哥，喂，森哥點啊？你兩個死仔去咗邊啊？啲燕窩咧，老細等住啊！各位，我哋作為一間中藥公司啊，萬歲堂咧最着重咧就係老人家嘅健康同埋福利嘅，所以啊，我哋萬歲呢個抗生素搞乜鬼啊？咁耐都未送到啲燕窩嚟嘅。老細篇講次都重複咗3次㗎啦，再講啊，我怕白都塊面啊！你講咗成3次㗎啦，究竟有冇燕窩食㗎？
孤寒就唔好扮大方啦。老細，你有咁時間係咪唔捨得請啲公公婆婆食燕窩啊？唔係，嗱各位，可能你係咪呃我仔啊？點會咧？木腦喺度。嚟啦！燕窩嚟啦！燕窩！咁遲啦，阿春梅俾你哋餓死啦！最衰都係佢啦，掛住食。你冇份食。你哋唔好嘈啦，嗱聲攞去廚房分俾啲公公婆婆食啊！快啲！啊，森哥，使唔使車佢先啊？仲車乜鬼啫？而家群情洶湧，再唔俾佢哋食，食咗我哋都有份啊！聽唔聽到啊？行啦！老生啊，你真係善心㗎，咁關照我哋啲老人家。好痛啊！點解？呢個喂，點解會咁㗎？你唔好望住我啊！我冇偷食啊！啲燕窩冇理由會壞㗎喎，我哋好溫雙雪住㗎。係喎。哎呀，唔通隻燒鵝出事？咩燒鵝啊？萬歲堂負責人老長春啊，同一班公公婆婆啊，懷疑食咗有問題嘅燕窩咧，而導致屙嘔肚痛㗎。有問題嘅燕窩咧就係萬歲堂出品㗎。社會各界非常之關注今次嘅事件啊，希望萬歲堂有一個滿意嘅交代俾大家。上晒電視啦，你話點搞？你哋話點搞？阿叔，你啱啱出院要保重身體，冇咁激動啊！而家萬歲堂啊，乜嘢假都丟晒啦，點可以唔激動？哎呀！傳媒而家不停咁報導緊呢件事啊！如果我哋唔俾個交代，怕會有啲麻煩啊！咁咪即係要交人？好，其實咧我都知呢個禍就係阿鄺生做創出嚟嘅，但係佢真係唔係有心嘅喎，佢唔知道嗰啲燒鵝嘅熱力咧會搞到燕窩變壞㗎。又凍又熱，嗰啲燕窩咁高蛋白質啊，點會唔變壞啊？一日啊，都係呢個抗生素啊，衰為食。哎呀，阿叔，一於炒咗佢，你公眾一個交代。咪住先，老細，抗生素今次真係唔小心，你俾次機會佢啦。其實我都有啲責任嘅，因為我作為佢上司咧，我又冇 check 過啲燕窩就攞去俾公公婆婆。你即係孭上身啦，係嘛？唔炒佢炒你咯喎？唔係啩？哎呀，又肚痛啦！嗱，你諗過啦啊？一係炒佢，一係炒你，任揀啦！哎呀，散會！老細啊，細佬點收科啊？老公萬歲！唉，既然講唔掂數，一於扮辛苦，氹個老公入公司幫手先。老公，老婆，翻嚟啦。唉，我啲手腳好似唔係自己嘅咁啊，好痛，好辛苦啊。你唔舒服啊？點解成身貼滿晒膏布啊？係啊，唉，今日喺果欄咧搬生果嗰陣咧，又整親啲手筋喎。揸貨車嗰陣咧，又整傷咗條腳筋，唉，好痛啊！呢隻膏布我哋廠出嘅喎，幾好㗎。唉，我一個女人打理盤物流生意，你話我仲要做多幾多年啊嚇？如果有一個男人咧可以出嚟幫下手咁咪好啦，嚇？老公，你做咩將啲膏布貼喺雲晶嗰度啊？雙手巾貼響手，雙腳巾貼響腳，雙腦巾咪貼響腦咯。哇！你個樣好煩喎，公司有事咩？咪抗生素衰仔單嘢咯。哦，即係公公婆婆食燕窩出咗事嗰單啊？咪就係，
而家老細要我交人啊，一係咧就衰仔走，一係就我走，哦，咁你有咩決定啊？好難決定。喂，講申訴咩？而家好啦好啦，衰仔揾我傾嘢喎。嗯。喂，搣咗雲姐，我哋買高步先啦。啊，唔該，老婆。係啊，個衰仔唔知炒人單嘢㗎，你唔好話俾佢兩公婆聽住啊。哦，放心啦，我唔會講。好啦。啊，早啲返啊。啊。唔炒抗生素，就即係炒我老公。森哥啊，你唔好再瞞我啦！你老老實實話俾我聽，公司係咪要炒我先？你有心理準備啊！森哥，你真係要炒我啊？唔會嘅，你點解咁樣對我啫？咁係，我真係一直都當你係兄弟。我知啦，你係蝦我，你等我知，等我改過自身係咪？我真係驚啊，森哥，你唔好玩我啦，好唔好？啊，係啦係啦，我唔玩你啦，係。森哥，你真係玩我㗎咋？係啊，根本都冇人話要炒你，件事我幫你拆掂咗啦。你走你出聲大佬都嚇死人㗎！嗱，我呢種人咧係咪一世夠運咧？咁大鑊啊，都冇嘢啊，證明咧個天咧就幫我。唔係個天幫你，係我幫你啊！我梗係知道你幫我啦。其實咧，我最多謝個天，因為咧佢賜咗一個好好嘅大佬俾我。我射博咧，你又幫我做埋；我吞撲，你又隻眼開隻眼閉。呢次咧，我搞到咁大餐，你又幫我拆得掂。哼！我仲唔係行運一條龍啊！你係當我大佬嘅咧，聽我講句説話好唔好？唔好講我一句啊，10句都得。嗱，講申訴，我話俾你知，做人咧唔會成世都咁好運嘅。我保得你一次咧，就保唔到你第二次。保得我一次，保唔到我2次、3次、4、3、12次，12次。啊！你真係一啲悔意都冇嘅喎。唔係㗎，森哥，我好後悔㗎。你早啲講啊嘛，你可以保到我，唔使我驚成晚啦，陰公。你整咗鋪咁傑嘅嘢出嚟，你唔識死嘅。嗰班老人家屙下，咪當清下腸胃咯。今次唔炒我咧，唔係代表我夠運，而係代表我有實力，證明我係幾咁重要。你唔可以冇咗我，班同事唔可以冇咗我，公司唔可以冇咗我。你話我咪幾勁啊？哎，你以為自己真係好勁？公司話要炒你啊！唔係啊嘛？唔係，我話要炒你啊，衰仔！唉，做壞兄弟，咪又揾我嚟祭旗？唔該喎，老婆。唔使唔該。咩啊？哇！老婆，我甚至話晒俾你知啊！偷食燒鵝，搞出個大頭佛，仲爭啲連份工都冇埋，你而家開心啦？老婆，我都唔想啊！抗生素啊，你真係唔抵爭㗎。嗱，如果今次咧唔係為咗我老公入猛龍嘅話咧，我就一定唔會幫你保住份工。心姐，你有辦法？老公啊，你真係幫唔到我抗生素咩？一場兄弟冇話唔想幫嘅，不過而家老細話要我交人啊，2個只可以留低1個，咁你話啦，可以點啫？計我話咧，你又有其他路可以行嘅。啊，不過抗生素就唔同啦。如果冇咗份工嘅話咧，經濟啊即刻出現問題㗎。我知老婆你係想我翻猛龍度做，不過我同你講過啦，我唔慣㗎嘛。唉，你慣唔慣我就唔知，不過我知道盤尼西咧就一定唔會放我抗生素㗎啦。你知道盤尼西快攞你上嚟㗎啦，分分鐘啊勁我9倍㗎。有冇咁嚴重啊？抗生素！啊！
謀殺親夫咩？仲唔落劑勸下佢哋？搞出人命啊！搞出人命！哇！使唔使打到咁傷啊？三哥，呢次你真係要救我啊！喂，阿嫂啊，我知今次咧係抗生素唔啱，不過話晒夫妻一場，咁又何必咧？我喺醫務所嗌到10隻手指頭都掘晒啦，諗住供一份婆一份啦，而家份工又冇埋，連間樓都就快冇啦，直瞓街啦！我都唔想啊！唔想你諗下辦法。老婆，咁我真係走投無路啊嘛！陳力西啊，你唔好咁啦，其實我老公已經幫抗生素咧諗緊辦法㗎啦。咦，老公啊，你講句嘢啦！我個心啊，梗係想幫兄弟㗎啦，但係哦，兄弟啊，兄弟有你有事嗰陣唔幫你㗎啦。唔會啊，心哥唔會咁對我嘅，心哥。唔好講咁多啦，離婚啦！離婚。心哥，我唔離得婚嘅，離婚即係個家就散㗎啦。哎呀，咁咪即係家破人亡，好陰公啊，老公！喂，不如真係諗清楚啊！你唔好睇住一場兄弟，你唔幫佢啩？我諗先啦，你俾我諗先啦嚇。我仲諗唔好諗啦。老公啊，你趕時間，你翻屋先慢慢諗下，我留喺度勸佢哋。三哥，你個死啊！你同我死過嚟！你幫我睇住佢哋啊嚇！上車嚇，好。哇！唔通真係要一命換一命咩？唔使打啦，走咗啦。老婆啊，做戲啫，你唔使咁重手係嘛？啲咩叫戲假情真啊？尋晚我都未打夠你啊！唔怪之我啲戲啊咁鬼真啦。心姐梗係真啦，頭先我照足呢場大龍鳳去做噶嘛。如果心哥唔幫我嘅話，我呢鋪真係幾傷下㗎，真係。放心啦，我嫁咗俾佢咁多年啦，佢嘅缺點亦得佢嘅優點，就係義心軟。係。嗱，飲茶飲茶。大佬，點啊？同阿抗生素講咗啦。點解封辭職信嘅下款寫你名嘅？因為辭職嗰個係我。大佬，你呢啲唔係叫有義氣啊，係一時之氣咋。我做呢個決定之前已經諗清楚㗎啦，我絕對冇衝動㗎。嗱，喺呢間公司你係我下屬，你呢封辭職信咧，我唔會批嘅。呢件事唔係關晒抗生素一個人嘅事，我冇扯清楚啲燕窩就俾啲老人家食，我都有責任。聽我講啦，留低抗生素，我走。況且我辭職都唔係淨係為咗抗生素嘅，我係為咗麗心。你為咗大嫂？麗心講得啱㗎，我喺萬歲堂做咗10幾年，都係做個主任仔，就算再喺度都冇咩發圍。哎呀，我估阿大嫂咧同你鬥氣先咁講嘅啫，你唔使咁認真嘅喎。唔係啊，細佬，咁多年嚟，你阿嫂同我講嘅每句説話，我都冇當耳邊風，一直都擺喺個心度。佢同我講過，話一個女人睇住成間物流公司真係好辛苦。佢又同我話，想我哋兩公婆多啲時間一齊相處。你知唔知一個女人最大嘅幸福係咩？唔係自己嘅事業，係有老公先，可以無憂無慮、開開心心咁行下街啊、shopping、扮靚。我哋結婚咁耐，麗心真係為呢頭家盡心盡力，仲同我一齊捱。我知道麗心好中意扮靚，但係佢為咗喺果欄做嘢方便，幾唔高興都好啦，都扮到自己粗粗魯魯咁。次次咧，我見到佢踩完幾轉車，翻到嚟辛苦到成身都貼滿晒啲膏布，跟住一攤喺梳化度就瞓着咗，嗰個樣我見到就好心痛。我真係唔想見到自己嘅老婆咁辛苦咯，所以我係時候要孭起呢頭家噶啦。咁你辭咗個藥廠份工，打算去阿嫂間物流公司嗰度做？
呢個係你阿嫂嘅心願。咁你自己嘅心願咧？我嘅心願咪就係要我老婆開心同埋幸福咯。老公，大嫂，老婆，老公，對唔住啊！你聽到晒啊？等我仲喺度諗計，諗住呃你入猛龍組，原來一路以嚟，我哋心目中永遠都係第一位。我有你呢個老公，我先係呢個世界上最幸福嘅女人。Try as I may, I could never explain what I hear when you don't say a thing. 得㗎啦，老豆，我有分數㗎啦，唔該你啊。點啊，老爺講咩啊？老豆頭先同我哋收咗風㗎啦，校長仲嬲緊上次嗰件事啊。哎呀，上次淨係叫你師傅彈啫嘛，都嬲到依家。所以一陣都唔知點樣開口。佢果欄做老闆喎，校長實話我又同啲唔三唔四嘅人喺埋一齊啊。喂，唔好啦，陣間你唔好開口啦，等我開口把啦。咁橫掂奶奶一路以嚟啊，都未俾個好面色我睇噶啦。咁頂籠今次咪話我呢個心冇大埋你咯，好過你都嬲埋啊嘛。千祈唔好，我係佢個仔都仲有情講，我寧願佢怪我好過佢怪你啊。老公啊，放心啦，船到橋頭自然直，老豆唔得啫，仲有細佬幫口啊嘛。奶奶，校長，個果籃啊係阿麗心專登攞嚟孝敬你㗎。乜果欄啲水果賣唔晒咩？唔係，新鮮運到㗎，麗心啊唔靚嗰啲都唔揀啊。係奶奶啊，嗰啲火龍果啊、水蛇果咁啊，而家當造啊，我特登咧喺果欄咧揀啲幾個靚嘅俾你。哇！又水蛇果又火龍果，真係龍蛇混雜啊！直情係果欄嘅特色嘅。校長而家識搞爛 gag 喎嚇。咦？頭先細佬咧話你哋有嘢同我講喎，係咪啊？係咁嘅，奶奶啊。嗱，我知上次咧喺我屋企咧，我係有啲唔啱嘅，對唔住啊。哎呀，咁你奶奶我年紀大，好健忘嘅，啲唔開心嘅嘢咧唔會記得好耐嘅。咁啊好啦。校長啊，其實咧有件事。有咩事再講啊？真係有幾甜喎。我就已經辭咗萬歲嗰份工，準備去阿麗心間晚龍物流度做。哎呀，做咩做咩？校長，做咩入嚟？哎呀！啊！我都知道你呢個果籃妹咧冇咁好心㗎啦嚇，你都蠱惑咯嚇，送個果籃嚟咧就想塞住我把口。我咁做都係為咗老公嘅前途好啫。嚇！我個仔落火坑啊，仲話為佢前途，你都算陰毒啦！一開始咧就咩絲蛋嚇，跟住咧就搣啲擁佢入會。喂，點解你講極都唔明嘅啫？猛龍物流唔係啲咩會嚟㗎？你自甘墮落就好啦，點解要擁埋個老公落水喎？點解你硬係咁蒙塞嘅啫？校長，其實做物流咧，我係想有自己嘅生意啫。哇，係咯，自己生意有得搏啊嘛，我都不知幾羨慕啊。係咯，個仔做果欄物流啊，好啊，日日有啊免費生果食啊嘛。係啊，好啊，係啊。你哋兩個同我收聲啊！你當我蒙塞又好，當我無知都好啦嚇！我養到你咁大啊，供書教學，我唔想睇到你 cheap 到搬西瓜，我唔想提心吊膽，你俾西瓜都劈㗎。校長，你唔好要我難做啦，因為我已經應承咗麗咩啊心。嚇！先斬後奏添啊！阿心唔會翻轉頭㗎啦，果欄嗰啲阿直阿伯一早已經岌晒頭，叫阿心入去做㗎啦。我唔理你咩阿直阿伯啊，呢啲係我哋程家嘅事啊！嗱，咁啊，我份人咧就好民主嘅，邊個贊成阿心去物流嘅就舉手啦。我都係棄權啦。我都係。嗱，你睇到嘅啦，1-1，點啊？
對唔住啊，校長。嗱，而家2-1啦啩，嗱你唔可以反口啦。我問你一句，你係唔係想下半世喺監獄度坐啊？係你就去，我當生少一個仔。校長，馬仔，老婆，校長，校長，啊，校長啊，你唔好嬲我啦，你最多記我2次大過，罰我啦好嘛？我唔會罰你嘅，你已經俾我踢出校啦。唉，老公啊，都係我唔好啦，又禁唔住自己啲脾氣，都明明預咗要受奶奶幾句啦，到最後都係忍唔住，竟要頂翻佢轉頭。咁我都有份嘅。老公啊，不如唔好入馬龍做咯。做咩啊？而家輪到你反口啊？我知你好緊張奶奶啊，頭先我見啊佢咁樣鬧你啊，我都戥你慘啦。我真係好唔想見到你兩母子咧反晒面嗌晒交咁。我知你錫老公，不過我應承得你嘅，我就預咗㗎啦。咁以後點啊？你唔翻奶奶度食飯嘞喎？唔通以後見面啊下下面阻阻咁咩？冇事嘅，一家人鬧完交都仲係一家人，但係同老婆鬧完交就會變咗陌路人。真嘅？放心啦，校長嗰邊我搞得掂㗎，遲啲等件事丟淡咗就冇嘢。一家人鬧完交，總會一家親，同老婆嘈完就會變咗陌路人。阿華啲你句句屈得咁過癮，邊個接唔到對得啲打鑊金？咁兄弟嗌完交真係陌路人啊！一個朋友嗌完交都係陌路人咩？陌路人鬧完交都係陌路人。廢話，廢話，廢話！點咩啊？笑我老公啊？我哋梗唔係啦，我哋一樓都係咁啊，講下笑啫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以前我唔知我老公為我好，但係依家唔同啦。我再俾我見到咧，你哋咧邊個喺度笑佢嘅話，我即刻就嚟。哇！榴蓮結送俾你啊！你打殘嗰4隻馬騮精都冇用㗎啦，不如諗下做冇彎轉好啦。哎呀，大姐大啊！果欄最難搞嗰3個席咧，我都搞掂晒啦。而家我係過唔到奶奶嗰關嘅啫。唯有望下心啊，睇下點可以擺平佢啦。唉，如果阿心真係有計嘅話，尋晚佢翻到屋企啊，就唔會呻到樹葉都落晒啦。唉，正所謂係咪有金句？邊咁多金句啊？唔使度咩？喂，係老爺。你入咗醫院啊？嚇？